大家好啊！我係初雪啊。咁今日我哋嚟咧玩呢隻 game 啊。咁我咧就玩咗嘅。咁今日係試玩啦。咁咧遲啲我都會繼續玩嘅。咁咧我初級場，我哋有初級競技場同高級競技場。咁我哋玩呢個高級競技場啦。咁我個名叫初雪神之手啦。我又唔早到啦，遲啲先啦。我哋就嚟先練習住先。咁咧呢隻 game 咧就好易玩噶。你咧當然係要擊退啲敵人嘅啦。你要咁樣咁佢會本身有教學噶，真係教學係咁就係啦。如果一開始你揀嘢揀得唔好嘅話咧，就對你非常之不利嘅。就好似我咁，我而家唔知自己做嗰啲咩㗎。你揾隻嘢嚟幫我頂住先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要狂補血啊！哇，係啦，呢啲嘅嘢咧要死嘅。打呢隻人保護，就咁。基本上其實我咧，呢個競技場係非常之多人玩嘅，咁就哇，我咩事咁唔好彩啊！一啲都唔好彩啊！我之前玩嗰陣都唔係咁噶，頭先玩都唔係咁好。等我去自殺先，唔該。Thank you。我遲啲會負責佢嘅啦，放心。Oh my god！ 一嚟又俾人打一下，出生點真係好差啊！我好中意兜路行。我係咩？我係得落晒蛋啊！真驚啊！走啊！Star Wars 啊！我係綠武士，戴綠帽嘅綠武士。之後我係灰武士，我係灰武士。你好，我係灰武士啊，係咪揾我咧？原來你睇唔到啊！佢睇唔到呢個嘅綠武士之戀啊！我而家就要俾簽名佢啊！嚟啦，我俾簽名佢啊！喺你個心上面寫啊！我哋召隻嘢出嚟玩下。好，第2名啊！離線嘅話係好容易嘅，離線。吸，係補血。喂，揾唔到人喎！有。喂，唔好死啊耶！一講逃粗就夠啊！冇事啊，炸彈。我好中意多啲嗰啲細粒嗰啲嘢，佢可以幫我啊！你打死咗啦！好，你係咪聽唔到入面嘅聲效咧？因為我太細聲嘅話就，即係如果太大聲，你哋聽唔到我把聲噶啦，唔想啦。咁我剪片咧又唔知點剪嘅咧。我有隻炸彈怪幫我。好，有3隻咧已經齊足夠噶啦。其實基本上有3隻已經夠足噶啦，就可以同單挑嘅。其實不嬲已經同人打噶啦，基本上佢已經死咗啦。嗰個女仔嚟噶。嗰隻大綠帽嘅點解我係？我明明神之手嚟嘅。有隻嘢幫我添，好嘢。其實咧呢隻 game 有個 bug 噶，佢哋有得穿牆，好得意嘅。再多啲。打人，嘿，同人打交，自己想同人打交，嘥氣啦！你打唔贏我㗎啦，放手啦，唔係，放棄啦，係佢啦。我穿牆見到啲咩啊？係咪見到佢冇着底褲啊？係，用個魔法棒，垃圾打佢。最唔中意嗰個，一定贏硬嘅。唔係講我前面嗰個，嗰個叫韓國小姐啊，韓國
小姐啊，佢係韓國公主啊，唔識佢噶。佢一身皮血咯，打唔夠抽啊，唔夠抽，喂唔得，好痛！哇！我要勝利啊！仲喺度同人單挑添。等我去呢度睇下先，有冇啲嘢可以俾我升下咧？咁樣咧，升到啦就。之後我哋就玩呢個啦，戰況呢個戰況地刺咧，好中意地刺，無限地刺嘅話咧就真係好玩噶啦。Hugo 係乜東西咧？等我打下佢揸住嗰個武器，我最中意嗰個嚟喎。但係地刺其實係佢一踩咗佢嘅話咧，佢咧一直都會咧地刺嘅攻擊嘅傷害力咧都係非常之高啊！兩個仲唔係嘛？兩個同時死嘅，我哋同一日同我葬禮喎，喪禮喎。可以亂掉嘅時刻咧就非常之高啦。譬如你一開始見到個垃圾，追住佢嚟打咧係非常之。然後有個同我一齊掟斧頭嘅人，好開心啊！有人同我一齊掟斧頭啊！似啲淋紅咗啊！炸彈，呢個啊，呢個射槍。其實呢個唔係射嘢嘅，點解變咗射槍嘅？係咪？雖然都係射啫，但係真係唔同咯。又係槍，我中意啊！咩嘢冇新嘅？各種武器都有佢嘅價值。哇！籃球人，咁你個籃球咧？唔好呃人好啦，佢係好衰啊！佢竟然呃人，係咪？補血啊！唔同佢打，都要少過佢啊！唔同佢打，都要少過佢啊！好，我同你打。哇！你做咩啊？佢係我㗎，咁啊搶崩頭，梗係加2支槍啦。然後咧，講起上嚟炸彈，如果你有2個咧，你又會見到係咧好變態嘅一樣嘢，超長。俾人秒殺，暗殺佢阿爸啊！乜啊？啦！哇！係咩啊？嚟啦！嗱，小哥哥嚟，慢慢嚟！哇！攞錯武器就係咁噶啦，2支箭酸。喂，呢度有個人嚟咩啊？揀緊嘢，你做乜過嚟啊？冇家教啊！你阿爸阿媽冇教過你㗎？拎隻嘢同我幫住我先。喂，做咩啊？怕死啊！過先。2個嘢係人嚟。哇！喂，你做咩炸彈人唔興啊！炸彈咁挑剔㗎！行路耶，好玩啊耶！我有錘仔，我係錘仔嘅。斧頭一打完你啊！你一支炸彈，邊個炸彈？補血，補血。哇！咩都冇啊，俾人吸晒。你死啊！冇事啊！哇，好驚啊！唔係你係啡冇事啊，屎冇事啊，都係屎嘅啫。呢個有得，有時會好叻嘅。呢度，哇！就啊，你加大聲啲俾大家，大家聽到㗎啦嘛。咁好啦。9分鐘先較大聲。哇！其實呢個 game
個嘅呢個啲魔法陣啊，幾型。跟住我呢個靚仔，佢好型嘅，我係靚仔。冇啊！死！喂！搞錯啊！攞隻嘢幫我抽二輪出去買餸，有好多雞，有6隻雞蛋6隻，糖呢2茶匙，仲加啲橙皮添。你望呢度，冇1人都冇，哇有人啊！我諗住走嗰陣佢就殺我，個衰人！有人想打我啊！有人想打我，所以我都食過。拜拜。佢幫我啊！好人，呢個我俾人跟蹤我啊！俾人跟蹤我，你幫我打佢啦！好痛啊！我隻嘢咧，我仲要我隻嘢係唔會死嘅，好嘢！我係地刺小姐，唔係我係地刺皇帝。叫你痛啊，唔係叫你嗌啊！其實佢好叻㗎啦，已經。加多啲嘢。我要再升呢啊！我唔要啊！哇，快啲地刺殺佢係最好嘅方法。地刺，你哋住先啊！你外掛，你開外掛，你開外掛啊！老師知。呢個好。添，真係死得㗎啦！行過嚟，你死啊你！哇，冇啊，死啊！唔知道我佢死咗。呢個，我用地刺咧，但係好彩咧，我咁樣地刺攻擊咧，咁啊好難知啊！哇！你打唔得，都係俾啲地刺去踩算。死咗啦仲，好攰啊！打呢隻歌好攰啊！唔好意思，殺咗我啦！好攰啦，我要換啊！好攰啊！繼續，好一開始咁樣，好攰啊！我玩太耐係咪？呢個練下手骨力咁啦，小姐，我冇，因為你短頭髮，我唔知你女仔。今日好攰啊！今日都瞓歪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咁多啦，咁大家拜拜。